我哋要明白究竟應唔應該繼續懊悔落去，就要再問自己一個問題，就話你不停咁懊悔有冇用呢？抑或係於事無補呢？你處罰自己你不停嘅回想，你咧覺得唔可以輕易放過自己嘅，要咧懲罰讓咧呢啲嘅後果咧永遠跟住你。你將自己咧困咗喺個監牢裏邊，而嗰個虐待你嘅就係你嘅自己。當我哋不停咁樣懊悔嘅時候，我哋就覺得我哋冇資格開心因為咧你係做咗呢件嘅事情，你永遠咧都係一個唔掂嘅人。你覺得神咧唔會愛你。咁想問你一樣嘢，你嘅懊悔有冇減少你嘅內疚呢？抑或咧你嘅懊悔咧加增嗰啲嘅惡果，以致你越來越下沉。猶大就係咧懊悔死行，結果佢咧就出去吊死咗啦。我哋要分得出究竟嗰個懊悔係一個帶着生命嘅懊悔，抑或咧係引進死亡嘅懊悔。下回分解。